諗一個戲劇，一個劇本能夠好濃縮喺2個小時裏邊，將咁多種嘅生命嘅執着與堅持，而又點樣可以生活落去嘅，或者叫做生存落去嘅咧？呢個碰撞，我覺得好好啊！我又唔係好中意一啲故事就係一定有個指定答案咁樣，咁而正正呢一套就係冇啦，因為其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方向。女主角嗰個死亡係為咗一啲小朋友，咁佢裏面又講咗一段嘅説話，就見到啲小朋友，咁所以佢咪保護佢哋咯。咁我覺得呢一種嘅本能式嘅善咧，呢個善良咧，呢個美善咧，係人性最光輝嘅地方。咁喺呢個劇本度咧，就揾咗一個律師，我相信係代表一個好理性、好多考慮、計劃好周詳嘅人，作為一個襯托啦喺我幕裏邊。咁我覺得呢度就係一個好嘅 tension 啦，就係咁樣拉開咗，跟住有一種張力喺度。我自己做開傷輔導，我都會用呢招嘅，就係你既然掛念佢，佢都想你好噶嘛，咁所以你咪要活好咯，所以你繼承佢，去幫呢個世界啦，咁樣樣。咁呢個係個 happy ending 嚟嘅，咁呢套戲都係走呢個方向。呢套劇，我覺得可以俾我哋好多空間繼續去探討啦、思考啦。